開咗機啦！開咗機啊！喂嚟啊！大家好，喂，hello，今日冇話飲啲咩㗎係嘛？冇啦係嘛？唔飲啦。杯茶咯。OK，我飲咗好多嘢。喂，本來咧我哋諗住周日直播嘅，點知搞下搞咧搞得太晏，咁啊所以唔播啦。冇得播。咁啊拍片算啦。因為有啲朋友咧就話都想睇我直播喎，開心嘅呢件事，即係難得啦。我哋呢啲咁嘅台仔咁樣都有人想睇下，好開心㗎啦已經。好鬼曳啦，嘈冤巴閉咁啊。好曳啊！係啊，做唔到直播啊真係。係啊。好，咁未開始節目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留言啦。第一則留言咧就係咪住先，你哋有頭有尾得㗎。哦，你講。啱啱出咗一條片啦，就講英國買啲咩咧係貴過香港嘅。然後咧？咁咧就收到大量嘅留言喎。其實呢條片又唔係真係好收得，但係留言就好多，引起大家呢個熱話討論啦。咁於是咧，我哋就想同大家分享翻啲。首先咧，咪住先嗱，首先我多謝各位觀眾、各位朋友嘅關心。咁好多留言咧，真係關心我嘅，就想我快啲好翻啦，祝我哋健康啦，同埋咧就俾咗好多提議我，就飲啲咩啊，食啲咩啊，就可以快啲好啊。可以止咳。係啦，咁因為大家都聽得出咧，其實我就多數係氣管敏感引起咳嘅。咁其實我睇咗醫生啦，食緊西藥。咁我食埋啲西藥之後咧，我就會參考大家意見，就沖一啲嘢嚟飲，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咧就幫到手啦。係啦，就復原得再好啲啦。咁啊多謝大家真係。咁呢個咧就係呢次重點嘅留言回覆。係啦，就係多謝各位朋友。咁另外就係因為我哋話買廁紙好貴嘅，唔係買廁紙，買紙巾，亦都引起好多朋友嘅熱話啦。有啲朋友就話啊，喺邊度買咧就會平啲啊。好好啊，啲朋友即係去，因為我呢條片咧就係希望幫到人，大家可以將自己嘅心得同埋自己嘅生活經驗啦，同大家分享下咯。係啊，咁其實好有用。好啊，呢個好有意思咯，嗬。呢個叫做集思廣益啊嘛，好多謝各位朋友。咁亦都有啲朋友咧，佢哋就有另一啲見解嘅。譬如咧，佢話嗰啲廁紙啦，即係西方人啦，就唔會用廁紙嚟抹嘴啊，即係餐巾就愛嚟著嚟抹嘴，廁紙就去廁所咁樣。咁因為佢話廁紙嘅含菌量咧就好多嘅，即係餐巾就好安全嘅咁樣。唔係 define 呢一樣嘢咧有幾個方向嘅，第一個就係話。其實廁紙咧就係用一啲 recycle paper 去到整嘅，咁有朋友係咁樣留嘅，咁好多謝佢咁樣去到分析先。咁而紙巾咧就係用木材嘅，係兩樣嘢嚟嘅。其實佢個如果我理解啦，其實佢個組織方法係唔同嘅。譬如話廁紙咧，佢就一定要沖得爛嘅。沖廁嗰時即係好容易沖得去啦。係啦，容易 soluble 嘅。但係咧調翻轉就紙巾就唔係喎，你唔好掉落去啊！餐巾啊，嗰啲廚房紙啊，你就唔好掉落廁所啦，真係。嗰啲咧就係會塞廁所嘅。係啊，堅係㗎。係啦，係兩樣嘢嚟㗎。但係有一個朋友咧，佢就話含菌量嚟去分析，咁佢話廁紙嘅含菌量真係好高嘅，咁啊餐巾就即係相對低啲啦。我嘅角度，又或者我哋兩個生活嘅哲學，同大家分享啫，咁都係可以討論嘅。係啊，因為其實紙巾同埋廁紙，在於我角度嚟到睇咧，即係唔係話去廁所嗰啲咧就可以含菌高啲，但係其實你知啦，去廁所嗰啲都係敏感部位嚟㗎嘛。嗰啲先敏感啊，係啊，嗰啲先緊要啊，嗰啲地方咧，其實你都係要好乾淨嘅，仲緊要過你個嘴啊，大佬。係啊，都會引起你嗰啲部位去發炎啦。嗰啲地方發炎咧，你可以入醫院。仲扭教嘅。你去睇醫生啊，成日仲扭教。係。其實嗱，好視乎你嗰個產地啦，你嗰個國家、你嗰個地區啦，佢對呢方面 QC 啦嚴唔嚴謹啦。咁另外同埋好視乎你個使用方法啦。譬如你個廁紙，譬如我哋唔係教大家整啲廁紙嚟抹嘢嘅，譬如抹嘴啊、擤鼻涕啊，你係要用啲乾淨嘅廁紙啊嘛。即係自己已經係獨立攞咗出嚟用㗎嘛。係啦，咁嗰啲啦。咁我哋亦都係好清楚咧，呢個國家咧嗰個質素保證咧係有啲要求嘅。咁所以咧就係真係好視乎你去點樣用。同埋咧，佢點樣處理嘅過程？因為有啲朋友其實一聽見個廁字，即係廁所個廁字，佢已經唔老禮嘅。咁但係呢個都係自由嚟嘅，我都明嘅呢一樣嘢。一聽見紙巾咧，哦，紙巾就唔係㗎，紙巾就同佢唔同嘅，紙巾就係乾淨嘅，嗰樣嘢就係污糟嘅。同埋你嗰個餐巾，如果你擺喺啲唔適當嘅地方，處理得唔適當，其實佢含菌量咧都可以好高好高啊。係啊，因為 Cherry 咧，我試過啦，係啦，我分享翻我個人嘅經驗啦，係。真係發生過嘅，就係我喺餐廳食飯啦，然後咧佢有啲餐巾紙嗰啲噶嘛，好似好乾淨，擺好晒咁樣，高級餐廳添喎。咁咧我就試過咧，就係抹嘴，抹完嘴之後咧個嘴咧發炎啊。哦，係㗎。係啦，搞到要睇醫生。
就要食抗生素啦，同埋搽藥膏啦，搞咗我年幾2年先好啊。因為咧佢好容易又要翻發，用出邊嘅餐巾喎，然後我自己用屋企嘅廁紙係冇問題嘅。咁我亦都試過咧去出邊商場啊、餐廳嘅廁所，去用佢哋啲廁紙咧，就試過咧啲敏感部位發炎啊。係，亦都有㗎。係啊，亦都試過。咁所以我而家自己都好小心嘅，我盡量自己即係一定會帶包紙巾喺身啦，因為我就試過呢啲經驗啊嘛，所以就唔係話視乎你係用餐巾啦定係用廁紙。同埋就係俾啲生活靈感大家咯，因為我都會從星斗市民嘅角度出發，或者普羅大眾嘅角度出發去睇嗰樣嘢。就唔係話特登唱好或者唱衰，我都話我冇話一啲惡意批評啊，或者諸如此類。事實上，如果喺大眾嘅角度咧，某程度上係覺得嗰啲嘢係貴嘅。咁當然有啲人佢自己身家係多啲啦。咁如果有啲朋友話，都係貴喎，咁我咪俾一個建議佢，嗱，你可以咁樣樣啊，都得嘅咁樣樣。咁當然你話我個方法係咪好咧？咁樣隨由你咯，即係你自己中意咯。咁但係我同 Cherry 咧，都係會咁樣做嘅，咁但係你問我哋屋企有冇嗰啲 tissue paper 咧？即係抽濕紙巾嗰啲。係啦，嗰啲我哋有嘅。因為嗰啲始終佢都有個方便性喺度嘅，你即用即抽咁樣係好方便嘅。咁總之我哋嗰個節目其實係出於一種善意咯。係啦，就係咁樣樣嘅啫。咁亦都因為呢個節目出咗街啦，咁好多朋友話啊唔係喎，原來英國都揾到啲地方買到好平嘅喎，咁我哋會參考。係啦，係啦，喂唔係好啊呢一樣嘢。咁譬如阿 Flora 咧，佢就話啊，你可以喺 Amazon 咧就大量訂購，咁就會平好多啦。咁有啲朋友就話你去 Costco 買啦，又平啲啦，然後又等呢度減價嘅時候買啦，又平啲啦，又或者去 Farmhouse 啊，我記得。佢話儲分都可以換。係啦，即係好多五花八門咯。咁大家朋友啦，咁可以睇翻啲留言啦。咁我好多謝我哋啲網友咧，留一啲咁有建設性嘅留言喺我哋個界面嗰度。OK。係啦，就係咁啦。不過講到尾生活咧，某程度上都係好隨緣嘅。係啦，各有各嘅方法咯，冇乜所謂嘅。咁大家攞嚟出嚟討論下啫嘛。咁又學多啲嘢係咪？係啊，咳到死。咁好啦，講完廁紙啦，仲有一樣嘢咧，亦都係好多人留言嘅，就話講食油啊。咁佢話啊，呢個時候仲食花生油咩？咁唔健康喎，又剩喎。唔係，因為有一個留言咧，其實就係點樣講咧，係幾觸動到你，係幾觸動到我嘅。喂，你唔好咁大聲，主要俾我講。我要冷靜啲。你要冷靜啲，因為呢個留言咧，我睇咗之後咧，其實我有少少嬲嘅，有少少火嘅，觸動到我嘅情緒。觸動到你情緒啦。所以我自己都要 calm down 少少，因為咧，我想用另一個角度，同呢位觀眾討論呢個問題啦，講出我自己個諗法同埋態度啦。咁又攞出嚟講下咯，好，大家都可以攞出嚟講。嗱，呢個留言佢就咁寫嘅，佢話英國魚貴，有冇搞錯啊？20幾磅咧就可以買到。20幾磅一條？係啊，就可以買到一條新鮮嘅龍脷啦，即係真係龍脷喎，即係撻沙嗰種喎。咁你知唔知咧？香港要幾多錢啊？咁連新鮮嘅多寶魚咧喺香港咧有錢都買唔到，咁因為入口啊嘛，佢個海域唔同啊嘛。香港大部分養魚同埋淡水魚咧係好平，你敢食咩？海魚貴到飛起，冇500-600蚊咧都買唔到一條。今時今日啊，喺英國仲食花生油，你有冇搞錯啊？橄欖油啊咁平你都唔食，你哋兩個對健康咧係冇要求嘅，咁即係佢係有少少挑釁㗎，係咪即係有少話我哋啦？即係類似係咁啦。咁佢係觸動到我情緒嘅。點解我咁樣講咧？首先，即係我唔係特登要駁斥佢，但係其實我係想駁斥佢，又或者咧直頭係有少少憤怒。OK， 但係我 calm down少少，同佢當傾偈咁樣樣。花生油嗰度咧，我係表達個現實，就係話俾啲朋友聽。原來英國食花生油，因為係入口咧就會貴咯喎。嗱，然後就話俾人聽幾多錢到，冇乜嘢啊，其實冇乜嘢。咁佢唔係佢意思話今時今日仲食花生油啊？咁點啊？香港唔係食花生油嘅咩？嗱，你聽埋先，你一個等我講，我都好激動喎。你好激動，唔好激動，你等我講。佢話有冇搞錯？咁然後我哋就話其實我哋而家食緊橄欖油嘅，因為平啲嘛，我哋相對覺得。咁同埋我哋不嬲都係中意食橄欖油嘅。我哋喺香港都係食橄欖油嘅，我同 Cherry。但係我哋一定會買定啲花生油喺屋企。一嚟咧，我哋覺得係好表達到香港嘅口味啦。係即係香港嘅情懷啦。係啦。二嚟咧，你有啲菜式咧，其實係又需要落少少花生油，你先食出嗰個味道嘅。蒸魚啊，或者諸如此類啦。係啊，譬如你蒸魚蘸油嗰陣時咧，我哋都係會用花生油。咁就香啲咯。係啦，譬如有啲好地道嘅港式菜嗰啲咧，譬如醃嘢啦，
我都會落少少花生油落去嘅。咁但係都係自由嚟係啦嘅，你亦都唔一定要跟我哋。我哋大部分分其實我哋煮嘢食啦，我哋都係用橄欖油。一嚟我哋知道其實不嬲喺香港我哋都知㗎啦，即係橄欖油係當然係健康啲啦。同埋咧，我哋係比較中意煮西餐多啲啊。嚟到英國咁橄欖油平過花生油咁多，咁唔使揀啦，一定揀橄欖油啦。同埋就係咁嘅啫。係，同埋從佢呢句留言咧，我可以講埋我呢個頻道嗰個態度同埋宗旨，或者我哋諗嘢嘅方法。嗱，咁佢就話英國魚貴啦，有冇搞錯啦？英國魚貴咩？咁樣佢意思。咁其實英國魚對於普羅大眾嚟到計咧，我自己覺得係貴嘅，即係我用呢一個角度去出發。譬如我哋買2條鱈魚柳啦，細細條喺超市，因為我會用超市嘅角度去到睇嘛。咁如果移民嚟英國嘅朋友，大部分人去到買餸，好多時都係去超市買啦，係嘛？大部分人個角度去到出發，去到睇嘢係普羅大眾嘅角度，即係有種同理心喺度嘅。我喺佢角度嚟到睇，我又覺得哇，真係都貴嘅喎！如果食幾啖咁樣就5磅幾嘅喎。好似琴日我同 Cherry 咧就買咗2條鱈魚柳啦喺超市，相對平少少嘅就喺 Aldi，Aldi 買嗰度就5磅幾咯，即係相對靚嗰個部位。細嚿嘅啫，真係。4啖嘅咋基本上，如果你大啖少少嘅話，咁就50幾蚊。咁我覺得一般家庭咧，可能都覺得貴貴地咯，咁樣。即係如果你話比較翻，你喺香港你買外國嘅魚，咁梗係會貴啲啦。咁但係你食魚啊嘛，我喺香港食魚落街市係咪已經買到新鮮游水嘅魚啊？其實係好普遍嘅嘛，食魚係。咁啊，我唔想比較香港住。但係唔係啊，我真係要比較咯。哦，OK。但係你喺英國，你想食魚咧，其實係比較貴少嘅消費嚟，唔係隨便咧，我餐餐都可以食魚啊。你餐餐食魚嘅話，你真係好貴嘅。食到你破產㗎喎。係啊，你以前喺香港，喂食魚有咩問題咧？茶餐廳都有蒸魚餐你食啦，同埋平嘅啫嘛。如果我哋琴日買嗰個部位啦，我哋去 Aldi 係平少少嘅超市啊嘛。如果喺 Tesco 買咧，嗰個部位咧就8磅，8磅喎，80蚊喎。係啊，幾啖㗎咋？你都要識買咯，仲要係。咁當然有少少平價少少嘅魚啦，係有嘅。同埋更加觸動到我嘅咧，就係香港大部分養魚同埋淡水魚係好平。你敢食咩？你敢食咩？嗱，你聽點解唔我敢食嗱，呢一度等我講，呢度等我講。我阿媽食緊，我啲阿朋友媽食緊，我啲朋友食緊，我朋友食緊。係咯，屋企人啊朋友都食緊。咁香港好多好人都食緊。係啊，咁有咩問題啊？我即係我覺得講嘢咁樣好涼薄咯。係咯，點會啊？我會從嗰笪地方嘅好人，嗰笪地方我嘅朋友，嗰笪地方嘅屋企人嘅角度出發，就係咁樣樣。係啊，我都唔知幾想食啊，桂係咪花啊，鯇魚，其實我都中意食㗎。同埋我個立場，我係想世界唔同地方嘅人，好人都係要好，大家都係生活得好。即係唉，總之睇到呢啲你咪覺得好激氣啊，好嬲係啊！啊，所以就即係忍唔住要回應。亦都引起咗兩地嗰種仇恨咯，即係呢一類。因為我自己我都講唔好啊，咁樣唔好，我勸佢啫，就係咯，希望大家都好美好咯。係啊，所以就就係咁咯，所以忍唔住要回應咯。呢種留言咧都佔好少數嘅啫。係，我哋大部分留言咧，我哋都好多謝。係，同埋我知道咧，好多英國朋友咧，其實佢哋心地好好嘅。即係佢亦都會從人哋嘅角度去到諗嘢啦，亦都有嗰種同理心啦。就係咯，就係咁咯。然後我哋原來好多嘢我都講漏咗啦，然後啲觀眾都講翻係喎，呢樣嘢都貴㗎英國。咁亦都有啲方法啊，你去邊度買啊？點樣買咧，又可以平啲啊？咁呢啲咪好咯。係啊，就係咁啫嘛。咁大家又得益，咁又可以多個機會，大家討論下、抒發下咁，都幾好啊。係啦。咁有啲朋友就會亦都諗埋一邊啦。咁我哋話即係，所以我個節目已經講咗，你唔好有玻璃心。其實英國梗係有啲嘢平啦，亦都有好嘅嘢啦。咁譬如話層樓咪平咯。係啊。即係，但係我哋都唔講層樓，呢啲係人都知㗎啦，係嘛？相對平過香港好多啦。咁同埋揸車咧，我都覺得係平嘅。咁有個朋友就話係啦，有個朋友話你搭車啊、巴士啊、地鐵、火車嗰啲全部都貴嘅。咁呢個係真係嘅。呢個公共交通工具咧喺英國係好貴嘅，因為我唔知點解，可能啲司機人工貴啩，佢成日罷工啊嘛，所以越嚟越貴啦人工。揸車都好貴喎，佢話英國。咁呢樣嘢我亦都想回應少少嘅。但係揸車你係咪特別平或者特別貴咧？咁我不如揾一集咧計俾大家睇。
譬如一年計啦，因為有啲車保啊，成一年計噶嘛。咁大概係幾多錢？我可以計俾大家睇，咁啊大家可以去比較下咯。如果想睇嘅訂閱 ，OK 未訂閱嘅朋友快啲訂閱。咁就中意我哋分享就俾個 like 我哋先啦。咁講翻平定貴呢一樣嘢啊，我哋又再講多少少啊，即係等大家個麥即係更加深入少少。其實如果你話綜合性去到計算咧，其實如果買食物啊，即係嗰類嘢，其實喺英國係平嘅。即係如果對比香港啊嚇。咪嗱，我哋今集我哋分享咗有啲咩係貴過香港啊嘛。但係其實我哋生活咗幾年啦，我哋發覺有啲嘢咧，佢事實又真係平過香港。好多㗎。都會揾一集同大家分享下。唔係，我而家講咗個 concept 先。咁其實嚟到買嘢咧，好多時都係真係平嘅。即係譬如話，我如果買嗰度200蚊。喺香港買唔到。買咩啊？即係買超市嗰啲啊。買餸嗰啲係買餸嗰啲啊。生活用品嗰啲係嘛？係啊。如果你話喺英國買餸，去超市買嘢，最後埋單嘅時候咧，譬如話俾50磅或者100磅，買好多嘢㗎。係啊。堅係嘅。譬如話食麵包又好平啦，牛肉啊、雞肉啊、豬肉啊，相對都係平嘅。不過你都要識得去揀咯，同埋識得點樣去格價咯。譬如話英超買菜嘅話咧，其實都唔會話好貴咯。咁但係可能就食來食去都唔係話好多類型。咁其實我哋都介紹咗好多唔同類型俾大家參考㗎啦，已經。係啦，譬如買米啦。係。你都要識得喺邊間買，咩時候買，咁你就平好多㗎喎。係個。嗱，最近咧好搞笑，阿 Tesco 成日去做到好平添，即係嗰個3個 A 嗰隻咧，我諗應該好多香港人有條龍嗰隻咧。咁以前咧我哋就通常喺中超買嘅，跟住我哋去呢度買，有時仲做特價添。最近咧我哋經常性去咗 Tesco 買，因為佢成日做半價，原先8磅5 kg 嘅，佢而家4磅啊。咁我覺得抵食咯。未買嘅朋友快啲去搶啦，真係。我諗啲朋友知嘅。咁但係咧，另一個角度係嗱，我頭先就話好平嘛。咁但係其實我亦都覺得貴喎。嗱，我而家講嘅嘢係咪好矛盾先？嗱，其實我一啲都唔矛盾。嗱，當我啱啱移民嚟到英國嘅時候咧，啱啱落機，哇！我覺得真係天堂嘅。係啊，哇！點解？哇！咁平嘅神經。哇！點解啲雞咁平啊？哇！點解啲牛咁平㗎？喂，乜鬼都平過香港咁啊？好似嚇。係啊，同埋牛角包啊。係啊，哇！啲包咁平嘅，沙律都平得咁交關嘅，我哋話因為香港買係好高級嘅包嚟㗎嘛。係，又或者食牛扒。哇！係咯。神經啊，咁抵嘅。即係我哋講緊係自己買嚟煮啊，唔係出街食嗰隻啊。咁然後覺得好幸福啦，好正啦，尤其是嗰段蜜月期啦。咁但係其實你住耐咗啦，或者你2至3年之後啦，你慢慢咧就會某程度上亦都係你適應咗呢度嘅生活啦。唔係啊，同埋佢通脹又真係快。你就會感受到個通脹啦，你就會感受到個價錢嘅變化，然後你就會 define 佢係貴 define 佢係貴咗 define 佢越嚟越貴。咁所以你而家問我你覺得啲嘢點啊？我又會同你講，哇，貴咗好多，都幾貴嘅。即係就會有呢種變化喺度，類似啦，有呢一個concept 嘅產生，其實係完全冇矛盾嘅。嗱，另一個 case 就係話，如果你係啱啱移民過嚟嘅，譬如話你琴日搭飛機過嚟嘅，你見到我而家話貴嘅嘢咧，你亦都會覺得好平嘅，係咪啊？因為有啲嘢而家香港都係貴咗啊嘛。同埋你仍然係用香港同英國去到對比嘛。但係我哋開始係會同英國之前同埋而家去比較，係啦，係啊，所以就係唔同嘅感受嘅。係嗱，你可以駁斥我。係啦，大家留言啦，你有冇呢個感受咧？大家一齊分享傾偈。但係我覺得係好理性嘅分析咯，呢一個係兩個感受都係冇錯嘅。你覺得係平係啱嘅，覺得佢係貴亦都係啱嘅。問題你從一個咩嘅角度、咩嘅 timing 去到睇呢一樣嘢？係啦，就係咁咯。所以，但係我覺得呢一集其實都幾有意思啊！嗱，未睇嘅朋友咧，你快啲睇翻，或者 share 俾啲其他親戚朋友睇啦。同埋我覺得幾得意啊！同埋睇埋啲留言啦，我覺得幾得意。同埋我覺得呢一集咧係俾咗啲朋友仔講出自己嘅心聲。哇，正啊！一流啊！即係好有互動啊，大家，因為其實同生活有關啊嘛。咁我哋覺得都幾有意思啊。仲有一個留言咧，就同呢啲嘢冇關嘅。嗰個留言咧就係批評我哋嘅，佢係好嘅善意嘅。而我咧俾佢講完之後咧，其實係我嘅心聲嚟嘅。點解咁樣講咧？因為我哋有一集咧就話希望大家有啲批判性思考。咁然後佢話你唔好用批判性思考呢一個字眼啦。你唔覺得好有問題咩？呢個字用分析力呢個字，分析力，我覺得佢係講得好啱嘅，因為批判性思考呢個 term 咧係後來我哋香港人後加落去嘅，係作出嚟嘅呢個 term。critical thinking 係 critical thinking，其實咪即係分析力。
其實佢係講得好啱嘅，其實亦都係我自己嘅諗法嚟。不過咁，但係我要就一就個社會啦，咁就用翻而家個社會嗰啲 term 去到講嘢。其實仲有一啲 term 咧，我覺得都幾乞人憎嘅。譬如話一男子啊，嗰陣時咪有啲人講嘅咩一男子問題啊，一堆問題咪一堆問題咯，一咩男子啫？係啊，咩兩碼子嘅事，兩回事咪兩回事啦，兩件事咪兩件事啦。兩咩碼子嘅事啫？嗱呢啲咧就難頂啊！係啊，咁唔係啊，有一排就係唔知好興呢啲咁出咗呢難啲出嚟頂嘅嘢。係自從林鄭之後係咁樣。之前都係啦，係咩已經嗰幾個已經係啦，唔知又作呢啲係咯做 term 咩出嚟要啊？譬如話氣氛咪氣氛咯，而分咩為啫？即係突然間我哋原本廣東話或者我哋嘅語言係好簡潔、好精闢，但係突然間咧就多咗好多呢啲古靈精怪嘅 term 喺度啦。咁大家都知嗰啲 term 係喺邊度嚟㗎啦。當然類似啦，但係我覺得佢講得啱嘅，即係因為我唔敢講㗎嘛，大佬。原來有啲人咧同我嘅諗法都一樣嘅，好多謝呢位網友啊！你係一個聰明人，你真係有分析力。好啦，咁另外咧，我哋講另一個話題啦。都話我哋呢啲係摯友嚟嘅。係啊，好好嘅，好好嘅，有睇啲留文化嘅。言就知㗎啦，係啊，好多都好有智慧嘅，真係。冇錯啊，真係好好啊。好鬼多謝大家。好啦，咁然之後咧，另一個網友咧就支持咗我哋好耐㗎啦。咁佢就同我講：喂，不如阿 Colin 你講下電影啊，可唔可以講呢一個奧德賽？因為我有一集就講咗達明啊嘛，佢講完音樂，佢就話：不如你講下電影呢一樣嘢，因為咧最近上啊嘛，奧德賽呢套戲。喂，會唔會太長呢條片？大家有冇耐性睇落去？睇埋落去係嘛？OK。睇埋落去啊！頂埋落去，頂埋落去。多謝大家睇埋落去，OK。唔好嬲啊！唔係當傾偈咯，我哋係咪？係，同埋講到尾，大家唔好嬲我哋咯，得罪咗大家嘅咧，希望大家見諒啦。咪越得罪得多，咪越互相了解多啲咯。係感情咪越好咯。係啊，好多時都係咁嘅。都係未講完，講埋嗰啲留言先。因為咧有啲朋友大家熟嘅，就係好好嘅，佢哋咧好多時佢會俾一啲反建議我哋。sorry 啊，阿 Colin，又或者唔好意思啊，有啲就話希望你唔好見怪我哋咁樣講。嗱，老實講，大家熟口熟面，大家知大家咩料啊，大家玩得講得，你唔一定要講嗰啲嘢同我一樣噶嘛。同埋就算我而家你覺得我講得唔啱嘅，咁咪留言咯，老友啫嘛。係啊，冇乜所謂，只要你唔係嗰啲 hater 嗰啲咧，其實我哋乜都冇所謂。同埋嗰啲 friend 嚟㗎嘛，大家老友唔使講呢啲嘢啦。係啊，有時老友貴貴傾偈咧，唔多唔少都係你得罪下我，得罪下你㗎啦，轉個頭就冇嘢㗎啦。同埋我哋係玩得嘅，我哋玩得嘅，玩得嘅，即係除非有啲留言係好乞人憎啦。唔係有啲你知道佢係開工嘅，有啲係打手嚟嘅。我估我哋啲觀眾都識得分嘅。唔係你知唔知啊？有陣時咧，啲打手我都唔係好嬲，我都唔嬲嘅，因為我某程度上覺得明知同埋有陣時都係為勢所逼。係佢都係開工啫。佢都係開工，即係佢都係有個目的嘅，或者佢係有個原因嘅。佢可能都係靠嗰嚿錢去到生活嘅。時代係咁，亦都係逼到佢咁樣樣啦。但係最乞人憎就係唔係呢一紮仲乞人憎。係嗰啲好即係玻璃心啊，成嗰啲啊，你講。係啊。唉，嗰啲真係。即係就會挑動到我嘅情緒咯，反而咁，但係我都會要控制自己啊，唔係你會越整越蠢㗎個人。你俾呢啲挑動到你嘅情緒咧，你都會產生一啲邪念。不過有時佢帶出咗呢樣嘢咧，我哋咪即刻可以攞出嚟講，即係進行一個網上教育咁咯。網上冇唔敢教人啊，唔係好教人。即係咯，大家再攞出嚟討論，我諗大眾嘅眼睛係雪亮㗎啦。即係我哋都係想揚善啦，就係咁啦，好嘛？咁佢講開奧德賽呢套電影啦，咁其實奧德賽咧就係一本好出名嘅文學巨著啦，就係亦都係差唔多係西方文學史上最早嘅文學作品。我哋咁樣去到理解最偉大嘅文學作品。咁3000年前㗎啦，咁佢個作者咧就係荷馬史詩。係啊，荷馬。荷馬事件又嚟。咁佢就係一個希臘嘅萬銀詩人嚟嘅。咁但係荷馬咧呢一個人都有段古講嘅喎。就荷馬史詩啦，就寫咗2部曲啦。其中一部曲咧就係呢一個奧德賽啦。好多朋友仔咧聽見呢個字咧就會覺得陌生啦。有啲人當然認識啦。個故事嘅起源咧其實就係呢個木馬屠城記。有冇聽過木馬屠城記？有聽過。係人都知啦，係嘛？聽過下啦。我試下好快脆講個古仔個內容先。唉，聽到瞌眼瞓啊！瞌眼瞓唔好啦，頂埋落去，頂埋落去。咁我沖啲茶先，沖啲茶先。OK， 你沖埋先啦，等咪。你講啦，你對住鏡頭講啦。其實個古仔一開始咧就係講爭女呢一樣嘢。爭女？爭女其實就係好原始嘅慾望嚟喎，爭女呢一樣嘢。講緊你啊？係。咁就話某一國嘅王子
有個神仙應承咗佢，嗰條女咧將會係你啊！但係嗰條女咧其實就係另一個國家嘅皇后嚟嘅，佢就走咗去嗰度啦，見咗個皇后一面啦，然後兩個就 fall in love 啦，然後就帶佢走私奔啦，就翻去自己個國家嗰度。咁而呢一個皇后咧，原來就係世界最靚嘅人。就係咁樣樣喎，哇！其實我點都知佢係世界最靚啫。唔好理啦，咁寫啫嘛。世界咁大，佢點樣做一個世界小姐選美啊？係全世界嘅男人咧都想擁有呢個女人嘅，而為咗呢個女人咧打幾多年仗都冇問題嘅。嗰個女人就叫做 Helen。咁佢鬼妹嚟㗎喂，係嘛？我哋有冇觀眾叫做 Helen？亞洲人都唔啱㗎啦。唔係㗎，係人見到佢都會啦。就總之，所以點會係全世界啫？全世界啦，即係咁樣講啦，全宇宙最靚個女人啦。咁然之後咧就派咗一班軍隊啦，就過去啦遠征啦，就要搶翻呢條女翻嚟。咁然後咧有條茂利就諗到呢條橋，就係呢一個奧德賽呢一個古仔個男主角咧，整隻木馬，然後藏啲士兵入去。咁呢條友咧就古惑仔嚟嘅，即係以前咧打仗咧就係實估實作噶嘛，就隻抽噶嘛。咁然後佢就諗啲陰濕招，呢條友就好中意講大話嘅，類似係咁樣樣行古惑嘅，然後就運咗啲士兵入去啦，搶翻條女啦。就打贏咗佢哋啦，咁然之後咧，佢就翻屋企咯。翻屋企嘅時候咧，就遇到好多咧奇幻嘅事件，就又遇到啲女神啊、海妖啊、單眼巨人啊，類似係咁啦，即係啲神話故事咯。咁然之後咧，其實佢亦都有個老婆嘅，佢亦都係其中一個國家嘅國王嚟嘅。我哋去到咁樣理解，佢走咗去遠征嘅時候咧，其他男人咧又想搶佢個老婆喎。咁然之後老婆咧就要諗計仔啦，去到點樣拖住啲男人咧，就即係唔好俾佢哋嚼到。然後咧？咁個老婆咧就話啊，如果你哋咧想擁有我，或者咧我揀一個男人去到嫁咗佢咧，等我織埋呢件衫先啦。咁但係咧佢就好蠱惑啦，就日頭就織呢件衫，然後夜晚咧就拆線咁樣，然後織嚟織去咧即係織唔完，然後就織咗3年，即係類似係咁啦。然後最後咧千辛萬苦之下咧，咁啲男人都幾戇，幾戇 Q 你話？啲男人都幾 online 喎，幾 online 係嘛？好 online 啊真係，咁樣古仔咁寫你咪咁聽咯。嗰個老公咧，即係個男主角咧就翻緊去噶嘛。咁途中咧就遇到啲女神啊，就話你唔好翻去啦，你同我一齊啦。唔知佢有咩咁正啦條仔，你就可以得到永生㗎啦。你唔翻去咧，留喺度陪住我咧，我好中意你嘅死人頭咁樣。點知道呢個男主角咧，始終都係掛住佢嘅屋企人，即係掛住佢屋企。咁最後就翻到去嘅，咁但係翻到去咧就係一個悲劇收場嚟嘅，始終都係。咁我唔講個結局啦，講到呢一度咧就講完呢個古仔喎，類似係咁咯。呢個導演咧，我有睇開佢啲戲，我係好中意呢個導演嘅。嗱，我頭先聽你講咁耐啦，我就總結咗呢個故事咧，就得幾樣嘢嘅啫。係講啊，爭女，紅杏出牆，包二奶，浪子回頭，玩完，係啦，即係類似係咁啦。咁但係一套好經典、好重要嘅西方文學作品。咁而家就變成一套戲，咁就喺大銀幕嗰度上演啦。其實之前已經拍過㗎啦。咁樣做法咪好長嗰條片？係啊，3個鐘啊！哇！有冇耐性睇啊？嗱，好，去到呢一度咧，我就講呢套戲啦。但係其實我都未睇嘅，所以我都唔係咯。你又話去睇嘅，講到而家未睇，買飛咯。未睇呢套戲之前咧，大家可以從呢個導演欣賞呢套戲。呢個導演係近代英國一個好出色嘅導演，我自己好中意佢嘅戲。咁有啲朋友咧就應該都唔會陌生啦，因為佢拍過蝙蝠俠夜神3部曲啦。哇，拍超人片喎，蝙蝠俠唔係，蝙蝠俠夜神3部曲咧係一套文學作品，喺我角度嚟到睇，係一套講人性嘅好正嘅文學作品。基斯道化路蘭即係個導演啊，係真係勁嘅，係真係得嘅。尤其是第1、第2部曲咧，真係掂個碌蔗。第2集啊，小丑，哇！全世界嘅人咧，原來唔係仰慕啊蝙蝠俠喎。睇完第2部曲之後咧，個個中意阿 Joker 喎，中意阿小丑喎。其實係做得好好，我覺得前無古人後無來者㗎啦。飾演 Joker 呢一個角色，呢一個演員，但係估唔到英年早逝。英年早逝咯，咁佢亦都有另一個古仔咯，有機會同大家去到分享啦。好多人就係話佢因為拍 Joker 拍到太入戲，抽離唔到啊！咁後來佢仲拍埋斷背山啊，挑戰一啲高難度嘅角色咯。但係去到第3部曲嘅時候咧，亦都有缺陷嘅。雖然我話到呢一個導演咁勁啦，第3部曲我自己好中意，因為我自己好中意貓女個女主角咧，嗰一套亦都做得好好，成套戲都冇乜缺陷，直至到最後一場戲變咗無線電視劇㗎，好頂癮㗎。大家
如果有睇過《夜神三部曲》嘅時候咧，最後咧嗰個女歹角無端端喺架車度咧，臨死嘅時候咧就講晒成件事出嚟咧，好低能啊，係勁低能啊，好似睇無線電視劇咁嘅喎。我咧其實你知唔知我點解我要殺你啊？首先我係咁樣做，然後我係咁樣做，即係嗰啲啊，即係勁老土咯。全套戲喺嗰一個位咧。就爭啲啦，就爭啲咯，真係扣分，扣分啊，扣分啊！咁 okay。但係 overall 咧都係好出色嘅作品咯。咁好睇呢三部我都覺得，其實我哋重複睇咗好多次啊。係啊係啊，後來佢就拍 Interstellar 啦，《星際啟示錄》啦，又係一套好有意思嘅作品。咁但係當你睇《星際啟示錄》嘅時候咧，大家睇翻好耐嘅一套戲。就唔係呢個導演拍嘅，就係 Contact 咧就係超時空接觸，就 Julia Foster 同埋 Interstellar 個男主角主演嘅，哇嗰套戲真係正爆！然後你睇完嗰套戲再睇 Interstellar 咧，你個感受係完全唔同嘅，就係咁啦。你有冇印象啊？佢而家 Netflix 都有得做翻，但係都要睇下你係咩地域嘅。有陣時你喺嗰個地域咧就會播俾你睇咯 Netflix，唔係喺嗰個地域就冇。好睇啊真係。好睇啊嗬，Interstellar 都好睇啊，星際啟示錄好有意思咯，講時間空間，講蟲洞，同埋主要講到尾都係講人性呢一樣嘢。咁 Context 咧就係講宗教、神同埋科學幾樣嘢咧，你覺得好矛盾嘅。但係其實喺嗰套戲咧，你睇完之後咧，又會覺得啊某程度上亦都有好有道理喎，亦都唔矛盾，係有意思咯，就係咁。咁但係我自己最欣賞呢個導演基斯杜化路蘭嘅一套戲咧，到而家為止就係《死亡魔法》。咁朋友仔咧可以揾嚟睇咯。有阿 David Bowie 做嘅喎《死亡魔法》，有阿狼人啦，有阿蝙蝠俠啦，即係個男主角。我哋啱啱又翻睇翻啦。係啊係，同阿 David Bowie 啦。咁 David Bowie 個角色咧好有趣嘅，佢就係 Tesla。就唔係架車喎，原來架車個牌子啊，其實都係用咗呢個人係以佢命名嘅。咁 Tesla 係咩人嚟嘅咧 ？Tesla 其實就係當時有兩個科學家啦，一個就係愛迪生，一個就係 Tesla。Tesla 最早期咧就係幫愛迪生打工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從書本上咧，成日淨係聽見愛迪生就發明電燈啊嘛，係嘛？對人類嘅貢獻好大啊嘛。原來係靠 Tesla。人類四大發明唔係粥粉麵飯咩？粥粉麵飯係嘛？係啊。哦，但係後來咧，佢哋兩個就反咗目咯，因為佢自己出嚟撈啦嘛，阿 Tesla，同埋愛迪生就係一個商人嚟嘅，佢做生意好叻嘅。咁 Tesla 就係只係一個科學家，雖然佢發明到呢一個交流電呢一樣嘢啦，即係普及咗世界。如果冇 Tesla 咧，係冇電力呢一樣嘢，冇現代文明呢一樣嘢產生嘅。你諗下佢幾重要咧？同埋 Tesla 而家好發啊！係而家呢個 Tesla 咁我哋又翻去嗰套戲度啦。咁只不過阿 David Bowie 咧就係飾演嗰個角色，裡面當然唔係講電力咁簡單啦，就係講一啲魔術啊。去到最後咧，其實都係講人性呢一樣嘢嘅。好有啟發性咯！好有啟發性嘅作品，同埋都好有欣賞價值嘅呢套戲。咁然之後，我哋又翻去今次呢套戲，就係奧德賽嗰度，佢有咁多套出色嘅作品啦，有保證㗎啦，基本上。喂，觀眾睇咗未啊？留言分享啊，不過唔好劇透啊。係啊，我哋未睇嘅。有人講㗎啦。OK， 好。咁今次個卡士就好大喎，又有貓女做啦，Anne Hathaway 啦，有麥迪文啦，有蜘蛛俠仔啦，又有羅拔仔啊。Twilight 嗰個Twilight 就係 Robert Pattinson 啊。咁其實佢早幾年咧，佢係全球最貴身價嗰個演員嚟喎。哇！你好中意羅拔仔啊嘛？你話佢靚仔啊嘛？你 Twilight 嘅時候已經好中意佢㗎啦。係啊，而家唔靚仔啦。而家就上咗少少年紀，就有種成熟美。但係其實我中意睇佢做戲嘅，我覺得佢有演技嘅。咁佢今次咧就係做個壞人嘅角色，但係咧我又要講翻呢個導演啦。呢個導演係咪套戲咧都咁正咧？喺我角度唔係，喺疫情期間咧，其實呢套戲咧就叫做《天能》。嗰陣時咧就好叫好嘅，網上咧就吹噓到好好，個個都話好睇，人人都話好睇。但係我自己咧當然有睇呢套戲啦，我覺得呢套戲係佢最差嘅作品。所以網上世界呢啲嘢咧不能盡信，或者我哋都會俾網上世界去主導咗我哋去到欣賞一套作品嗰個客觀性咯。我覺得好多缺陷同埋拍得相對係劣質嘅。咁但係我可能俾人㗱㗎，因為你知唔知啊？少林女足咧，周星馳嗰套啊，有啲人批評佢呢套戲咧，哇好大鑊喎！喺網上啊，哇全部食緊屎喎！係咩？係啊。點解？唔係即係話有啲人話唔好睇，眼台垃圾咁樣咧，嗰一批人咧就俾人哋反噬啊！
即係唔可以話唔好睇。係啊，唔可以話唔好睇啊。如果唔係會俾人哋鬧到飛起。係啊，堅係啊，有呢個情況㗎。咁但係我隔咗咁耐話天能唔好睇，係我自己啫。OK， 唔代表你就係咁啦。我覺得好睇唔好睇都係見仁見智嘅。係，百貨應百客啦。即係我嘅睇法唔代表你嘅。咁我自己係中意電影嘅，就係咁。大把人話我哋個台好睇啦。係。又唔見我哋紅。不過即係就係咁啫嘛。你中意睇嘅就中意咯，唔中意佢就真係唔中意咯。但係希望啲人會感受到我哋呢一個台嗰種精神同埋嗰種真實性。我哋係主要係導人向善咯。係咯，就係咁咯。堅係。所以頭先我哋話嗰個網友啊，都係話嘅。咁其實我會得罪佢啦，或者得罪咗某一批人。我知道某一批人有嗰種諗法嘅，但係我都係想，其他地方嘅人都好咯，其他地方嘅好人，佢哋個個都要生活得好咯，唔係淨係因為我生活得好。唔係，即係我哋都係堅持我哋嘅宗旨啦。如果你個心地唔好嘅咧，我哋都唔怕得罪你咯。好，就係咁咯。好啦，今日講到呢一度啦。係啦，唔好講啦，我哋去睇啦呢套戲。好，買飛。 Like subscribe share high point， 唔好快睇同埋睇廣告。呢排咧經營困難。係啊，大家幫手鼎力支持啦。OK， 仲有咩？仲有少少嗱。仲有咩啫？荷馬史詩係一套好偉大嘅文學作品啦。嗱，我冇呢本書。你有咩書啊？我有另一本，係被譽為即係幾本西方嘅經典。OK，就荷馬史詩之後嘅《但丁神曲》。嗱，呢一個係我喺香港帶過嚟嘅呢3本書。神曲咧我就有，我係好中意研究希臘神話、聖經故事啊呢啲咁嘅嘢咯，因為都係我其中一個我自己創作嘅元素嚟嘅。咁我自己都中意文學咯，就係咁啦。好，有邊一個咧睇過神曲嘅，又可以同我分享。舉手啊！好啦，真係講完啦，係嘛？係啊，我去買飛啦。拜拜。